其實咧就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有好多活動嘅。大家如果有我哋嘅單張咧，可以即係睇啦。咁今日咧就其實今日嘅消防賽慶祝父親節，所以我哋亦都特別準備咗啲禮物咧，送俾父親喎。係啦，咁將來可以派呢個卡仔啦，係啦，呢個係我哋自己天使咧親自接嘅一個派啦，可以俾小朋友係啦寫低呢個祝福，然之後送俾。係啦，送俾父親，送俾爸爸嘅。你好快成為爸爸就可以有。係啦，呢個咧係我哋特別即係接嘅時候咧，特別有呢個心意喺度上邊啦。咁而家咧亦都請Stage 另外咧，我哋亦都準備咗一個禮物咧，送俾我哋陸慶林嘅爸爸長哥嘅，係啦。今日俾咗，佢都唔知嘅其實。係啊，阿平都過嚟啦，天使都。阿平都係。咁我哋都準備咗咧。